佢牛腩咧係一種肥瘦相間啊，唔會好難咬，炆得好腍。呢啲咧翻去再攞啲菜一炒翻咧更惹味啊！或者整個撈麵裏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人民路啊。今日同老婆過去長壽路食麵。牛腩一定要食嘅。伊麵啊，可以啊，一定係要食牛腩。牛腩伊麵盅。咁啊，加多份淨麵定係點？你話？冇所謂㗎，如果你一係要一個咩生蛋麵。係啊，生蛋麵又好食㗎。生蛋。Hello， 大家估下我哋而家喺咩地方？應該會唔會算係廣州食麵最老字號一家咧？即係保持到而家嚇，係啊，就係長壽東路嘅堅記啊，勁嘢嚟㗎呢間。咁咧呢一台嘢咧，我哋係使咗34蚊啊！嗱，呢個咧係淨麵嚟嘅，好似係收12蚊中份，就齋麵嚟嘅啫。呢個齋蛋麵嚟嘅，咁呢個咧就佢哋首本名谷啦。伊麵撈嘅牛腩伊麵啊！我成日講啊，堅記牛腩好食啊！嗱，大家睇下係咪？全部咧係肥中帶瘦，瘦中帶肥，唔算好大嚿嗰種咧，賣相一般，但係食落口啊，絕到不得之了，真係食唔翻嘅。伊麵咧就唔係成日食佢嘅，因為通常我嚟呢度咧都係食蛋麵嘅。今日既然同一個老婆過嚟咧，又姑且試下伊麵咧。總共咧，我哋係俾咗34蚊。呢個係12蚊啊，咁呢個就22蚊，係啊，試下個伊麵先啊。呢度真係食麵。嗱，佢個伊麵真係絕啊！我對上試過一次食得到拍得住佢嘅伊麵咧，就係早幾年咧翻鄉下拜山啊，花都食過一次，拍得住啊！但係咧，如果講到牛腩咧，我覺得喺廣州嚟講咧，我近期未食過咁好㗎，係佢牛腩咧係一種肥瘦相間啊，唔會好難咬，炆得好腍。堅記嘅牛腩咧，因為夠肥啊，所以咧唔會太硬。咁啊，但係咧佢係要切到咁細嚿嘅。呢一碟咧，一碟嘢，我覺得廣州嚟講咧係真係最好嘅，無論從伊麵到牛腩。另外咧，佢哋嘅腩汁啊係偏南乳味多啲嘅，似我哋譬如去珍食到嘅咧係偏柱侯醬味多啲嘅。咁至於你話牛腩咧，都可能各有千秋啦，有啲都確實係做得唔錯。但係如果講到個伊麵咧，我覺得真係揾唔到㗎喺市區啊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《三國志》咧？裏邊有一段話係咁講嘅：如果你得到臥龍同埋鳳雛咧，你就會得到天下㗎啦。咁我覺得呢個麵咧喺廣州嚟講咧，都真係集合咗兩樣最好嘅出品喺呢度，牛腩啦，同埋佢哋嘅伊麵。接落嚟就試下個蛋麵啦。蛋麵咧，其實我自己係中意食蛋麵配牛腩多啲嘅，因為我啱先講過啦，以前我嚟食嘅麵咧都係有牛腩㗎。咁呢個係淨麵，所以佢湯底咧又唔算太鹹，加埋少少牛腩落去一齊食。然之後咧配埋呢個啊，最重點就係呢個啦，一個節醋。再喺個麵度配上少少醋，咁樣一齊揼落口就最美味啊！或者咧，佢哋嘅辣椒醬都好出名嘅，我都係食到後段先夠膽落去嘅。你俾呢啲粥粉麵飯，酒樓真係追唔上啦！個湯一定要飲，等我試下先咧。乜呢個湯同呢個湯唔同嘅咩？一樣嘅啫。佢呢個係純啲。呢個係純啲鮮啲。因為佢嗰個冇加到鹼水落去啊嘛。哇，好味！最後我就食埋，你唔食就我食埋呢個伊麵啦。
呢個伊麵我係中意佢牛腩多過伊麵嘅，係啊，因為牛腩真係因為牛腩咧，其實成日喺其他鋪頭都食得到，都如果你話呢個係100分，咁外邊80分90分其實都係二，但係伊麵嘅話咧，實在唔多見。Hello， 我哋食飽飽啦。呢啲餐廳咧真係好啊嚇，即係除咗個名夠響咧，啲嘢食又得，因為好多餐廳得個名嘅，又或者食好食但係唔出名。咁至於佢咧，兩者都兼得。咁啊30零蚊一個餐其實都唔算貴，因為大家要知道咧，喺附近嗰啲居民啊、住喺度嗰啲人咧，都係喺度食早餐。如果貴，你點立都得到啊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啊接落嚟，我哋再會喺長壽東路呢邊行下嘅，前邊應該係有個市場吧。趁住今日天氣轉晴，我哋去行下。呢個叫咩市場咧？長壽路市場啊，都冇一個特別嘅名，因為佢咧唔似話我哋平時去嗰啲市場啊，會有一個固定嘅位置。佢哋通常咧都係呢啲喺居民樓下邊嘅市場嚟嘅。就見到嗱，有豬肉賣啦，有蔬菜啦，我就最中意行呢啲市場噶啦。哇！真係氹氣都要講多句，啱先嗰間堅記，係要喺老城區呢度咧，咁樣呢啲鋪頭食先至有呢種味道嘅。啱先你同我老婆講笑話，就算原班人馬咧，所有唔變嚇，搬去天河啦嚇，都唔係嗰陣除嘅，係嘛？係咩？好似呢啲姨咁咧，佢其實就係喺藥店門口擺個檔咁，就叫做賣菜嘅。但係咧，好處就係夠平夠新鮮。呢個叫咩茄骨？咁好似個手榴彈咁嘅。嗱，呢一區域咧就以蔬菜為主啊，價錢都幾平啊，3蚊雞。呢個係咩菜咧？呢個係咩菜嚟㗎？番薯葉。哦，係番薯葉，好似係。咁至於隔離呢度咧，我認得呢個薑啊、番薯一點紅啊，同埋呢度仲有呢啲滷水豬耳仔啊！哇！不過我啊麻麻對於滷水豬耳仔，紫蘇葉都有得賣啊，成薄荷啊5蚊啊，紫蘇葉8蚊啫喎。咁啊買咗就可以翻屋企煮餸啊，摘嚟食啦。其實咧呢個市場都幾大啊！好耐之前咧做直播嗰陣啊，我都曾經嚟過一次。當時都兜咗好多個圈，都兜唔翻出去嗰種咧啊！但係咧觀眾就睇得好開心咯。9蚊袋生蠔都幾大喎。我仲有魷魚、墨魚呢啲都係冰㗎啦，但係咧呢啲都好新鮮啊，係嘛？唔買啊？不過話説咧，落咗2日雨啦嚇，琴日先大雨啊！好多街坊市民咧，趁住今日星期六出嚟買菜。哇！喺度發現一個6至10支添，點賣啊？賣到翻屋企咩話？呢度仲平。呢度仲平啊！我呢啲成捆好嘅16蚊斤，嗰個10蚊斤散喎。呢個龍眼18。嗱，行完市場啦，我哋準備回去嘅路上咧，見到呢個利群百貨商場。嗱，有觀眾咧成日喺我頻道問我啊，如果翻到嚟廣州住邊度好？老城區咧就老實講啦，冇住得咁嘅利嘅，咁啊都同大家睇下價錢啦。潭新街話呢啲1樓啊50方1500銀啊，呢啲咧環境住起身真係冇咁闊落啊，光線都一般啲噶啦。高興里又係1樓啊，15個方。8嚿水嘅，單間嚟嘅，即係同人合租，呢啲唔啱我哋觀眾睇嘅。譬如話嗱，呢個應該好啲啊，通行巷啊，3樓50個方2房1廳，2600蚊。啱我哋去完市場啦，喺呢度附近呢，亦都有一個非常受歡迎食嘢嘅地方，我哋過馬路就係呢個啦，排緊隊嘅陳仔燒臘啊，啲叔喺度排緊隊啊。
足排隊排咗哇，差唔多半個鐘買到呢袋好嘢啦！呢個呢係有燒排骨啦，同埋燒雞翼嘅，終於俾我哋排到隊食到，開嚟俾大家睇下啦！哇，你睇嗰啲蜜糖汁，咦幾勁！啲雞翼佢冇斬開嘢咧，點解？我叫佢唔斬㗎。哦，嗱，仲有個燒排骨，啊，佢試下味道喎。呢啲咧翻去再攞啲菜一炒翻咧，更惹味啊！哇或者整個撈麵裏邊，好耐冇嗰種味。呢個燒臘檔咧，點講咧？要食到仲難得過食到堅記，因為堅記其實你俾錢就得㗎啦嘛，但係邊度等位嘅？佢呢個係咁嘅，佢呢個係11點開檔，個老細先滋滋油油喺2樓度拎啲燒鵝出嚟，啱啱燒好燒鵝，跟住咧嗰個斬料嘅師傅咧好滋油咁樣斬料。但係排隊嗰啲街坊咧，就雖然個心好唔耐煩，但係都繼續排住隊去買。買成隻燒鵝去。前邊係啊，啱先喺我哋前邊嗰個歌記咧，去邊度？使咗5嚿水，去邊度唔知？佢話我係坐高鐵走嘅。3斤係啊，買咗2隻鵝嘅燒鵝現場斬賣。我哋仲笑佢啊，話如果你喺高鐵千祈唔好攞出嚟食啊！咪隔離台嗰個咧，人哋食緊即食麵嗰個睇見你食燒鵝咧，喐你啊！呢啲蜜糖咧就係嗰啲叉燒啊，不停滴咁滴出嚟嗰種啊，唔得，快啲翻屋企食啦！我哋翻屋企食嘢啦。搞唔掂啊！呢個你咬啖啊？翻屋企再放。隨便你啊，趁新鮮咬嘅，呢啲真係好新鮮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啱啱喺燒臘檔買翻嚟嘅，不過就擺咗陣噶啦，就已經有少少擎住咁啊，蒸咗少少飯啦。熱翻佢食嘅燒排骨啦，咁當然啦，仲有一隻燒雞翼。哇！啲燒雞翼都幾重喎，幾難夾係嘛？先從排骨食起先啦，試下呢個先啦。啱先喺條街度我哋冇食過，而家試下。我雖然擺咗一段時間喎，但係咧，因為佢夠肥啊，所以唔會話變到好硬，係有一陣煙燻嘅味道，係咪煙燻味？佢唔算太甜，睇到啲麥芽糖咧咁鬼多，但其實唔算好甜。